Welcome to 學街道，多謝收睇我哋湯圓爸媽的日本記錄。Hello， 大家好啊，我係湯圓爸。承接翻上一集，我哋介紹呢一個苗穗嘅阿廖。咁我有講過咧，話將會介紹一下呢一個喺阿廖旁邊嘅札幌啤酒博物館啊嘛。冇錯，咁我哋咧今日就嚟到我而家身後嘅呢一個札幌啤酒博物館啊。咁大家咧又知唔知，其實喺北海道裏邊咧係有3個唔同嘅啤酒博物館同埋工場嘅喎。咁呢一個喺苗穗嘅只係其中一個，就叫做札幌啤酒博物館啦。咁其餘嗰2個非常之令人混淆嘅啤酒博物館同埋啤酒工場又喺邊？又有啲咩睇？又有啲咩唔同呢？咁今日咧，湯圓爸就會同大家詳細介紹下呢3個唔同嘅啤酒博物館同埋工場。咁帶大家睇一睇佢哋有啲咩分別，同埋究竟邊一個值得大家去嘅。好，而家事不宜遲，即刻同大家睇下第一個景點呢一個札幌啤酒博物館先。Let's go！ 記得訂閱我哋湯圓爸媽的日本記錄啊！撳埋欄鐘仔就萬無一失啦。仲要記得 follow 埋我哋 Instagram 同埋 Facebook 喎，會有好多日常同埋另類資訊擺上面㗎。由湯圓爸媽主理嘅 Go to 學街道 Travel 正式上線啦！如果嚟到北海道旅遊有需要機場接送、包車或者訂製行程計劃等等嘅話呢，就可以上返我哋嘅網站 www.學街道 .com.hk 瀏覽詳情啦。札幌啤酒博物館位於札幌市中心東區 JR 苗穗站側邊。景點由多棟紅磚式建築物所組成，因為鄰近市中心同埋我哋上集介紹過嘅大型商場阿廖，所以佢都係一個非常之有人氣嘅市內景點嚟㗎。當中又可以自由見學或者參加付費見學。Tour 嘅建築物就係博物館嘅本棟，我哋就即刻同大家入去睇下啦。咁今日咧，湯圓爸咧就會同大家咧睇一睇呢一個札幌啤酒博物館嘅無料見學嘅。咁無料見學咧就喺呢一個綜合售付嘅 building 嘅3樓開始啦。咁如果大家係揀咗或者 book 咗咧呢一個收費嘅見學團咧，就會喺1樓嗰度辦手續嘅。但係今日湯圓爸咧就淨係同大家睇呢個無料見學啫。咁想知湯圓爸點解唔揀有料而淨係揀咗免費呢個見學團？咁記得要睇到最後啦。好，而家我哋行入去睇下呢個無料見學嘅 area 先。Let's go！咁同大家睇完呢一個免費嘅見學啦。咁其實咧，佢呢個博物館嘅 area 咧，仲有幾個唔同嘅紅磚嘅建築物嘅喎。咁就係而家呢一個我右手邊嘅，佢而家維修緊啦，佢就叫做開拓館。咁仲有咧，我左手邊嘅 Popular 館。咁呢2個館咧，其實都係餐廳嚟嘅，最主要就係食佢哋呢一個燒肉放題啊。仲有咧，
就係手信鋪啦。最後咧，手信鋪嘅再入少少嗰一個建築物咧，都係餐廳嚟嘅。咁即係咧，其實咧呢一個札幌啤酒博物館咧，除咗我哋頭先個 building 係有見學 tour 睇之外咧，其餘咧全部都係手信鋪同埋餐廳，好快就可以行得完噶啦。好，同大家介紹完呢一個札幌嘅啤酒博物館啦。咁如果大家咧如果喺呢邊行到有啲肚餓嘅話，咁的確咧就可以揀翻響呢一個札幌啤酒博物館裏邊嘅燒肉放題試一試啦。咁但係咧，我哋今日咧就冇準備響呢一度食燒肉放題喎。點解咧？因為留翻喺之後嗰幾個景點嗰度食啊。咁而家準備咧就同大家介紹第二個景點啦，就係我哋頭先亦都有同大家講過啦。北海道總共有3個啤酒博物館同工場噶嘛。咁啱啱介紹咗第一個就係札幌啤酒博物館啦。咁第二個就係我即將要介紹嘅地方啦。好，而家事不宜遲 ，Let's go！ 位於札幌市白石區嘅 Asahi Beer 朝日啤酒工場，係喺北海道唯一一個生產朝日啤酒工場嚟嘅，亦都係朝日啤酒喺日本第2古老嘅工場。喺疫情之前，佢哋呢個工場亦都有提供參觀嘅見學 tour， 但係好可惜喺疫情影響之下，佢哋停咗參觀工場嘅 tour 之後，到而家都冇再重開啦。雖然佢哋嘅工場依然照常運作緊，但係一般嘅訪客就已經唔可以入去參觀噶啦。唯一有對外開放嘅部分呢，就係位於工場外嘅燒肉餐廳 Hamanasu， 所以我哋今次呢，就冇特登親自過去啦，淨係喺度作出簡介。假如有一日佢再重開工場嘅話，我哋到時再 plan 下同大家介紹下。眨下我哋就已經嚟到最後一個要介紹嘅景點啦，就係喺呢一個惠庭市嘅札幌啤酒工場。嗱，記住啦，我哋而家係喺工場，就唔係喺博物館喎。啱啱我哋第一個介紹嘅札幌啤酒博物館就喺札幌市啦。我哋而家身處呢一個咧札幌啤酒工場喺惠庭市嘅。咁呢個惠庭市嘅札幌啤酒工場同埋呢個札幌啤酒博物館又有咩分別呢？分別就大啦。嗱，博物館嗰邊咧，其實個見學 tour 咧就喺頭先咧我哋嗰個博物館嗰個範圍裏邊嘅啫。但係我而家身處呢一度咧，真係一個工場嚟嘅。如果大家係真係想睇啤酒嘅製作過程嘅話咧，咁我絕對咧就會建議大家係參加翻呢一個札幌啤酒工場嘅收費見學 tour。個規模咧係爭好遠嘅，究竟個規模會係點樣？而裏邊有啲咩睇呢？而家就等湯圓爸即刻同大家去睇下啦 ！Let's go！ 咁喺呢一個札幌啤酒工場咧，去見學之前咧，我哋首先去填飽咗個肚先。咁喺我而家身後呢一個位置啦，就一個叫做 Emiwa Beer Restaurant Baruhara。佢同頭先我哋介紹過嗰2個啤酒博物館同啤酒工場啦。佢哋嘅附屬餐廳都有人最出名咧，都係食燒肉嘅。咁而且咧，佢哋主打就係燒肉放題啦。佢哋呢度仲有非常之有名嘅成吉思汗啊！而家就等湯圓爸即刻同大家入去試試佢先。はい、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はい。はい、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
哦，雖然啦，呢幾個啊啤酒工場嘅附屬餐廳咧，最出名都係食呢一個成吉思汗嘅燒肉放題啦。咁但係我哋咧今日就決定唔食燒肉放題，應該係咁講，唔食放題，就單點幾個肉，同大家試盡佢。呢一份咧就係3種唔同嘅羊肉嚟嘅，咁有生羊肉啦，就醃咗嘅羊肉啦，同埋咧呢一個係綿羊肉。咁啊，同其他嘅千吉斯坦一樣啦，用嚿羊脂搽咗個爐先，咁之後真係落咗蔬菜先。同大家試試佢先。呢一個咧就係醃咗嘅羊肉嚟嘅。哇！頭先嗰個冇醃嘅生羊肉都已經好正，我覺得。唔知醃咗嘅又係咩味道嘅咧？有啲韌，不過味道都好正。哦，最後就有呢個薄切嘅綿羊扒。哦，最後試一試佢呢個綿羊扒。通常咧綿羊肉咧就會酥少少嘅，咁我試一試究竟呢一度嘅綿羊肉會唔會有酥味啦？的確比羊仔肉咧就有少少酥味，不過咧都非常之香口，非常之好食，好容易入口嘅。哇！牛肋肉，哇！好肥喎，半肥瘦啊！呢啲係咪一半肥一半瘦？好，同大家食完呢一個燒肉啦，哇！咁食到飽飽咁啊，係時候要做下運動啦。咁而家我哋咧就準備參加佢呢一個札幌啤酒工場嘅收費見學團啦。咁收費見學團啦，總共咧其實就有2個地方咧可以做登記嘅。咁第一個啦就係響札幌啤酒工場嗰個正門入口嗰度。咁另外一個咧就係而家我哋啱啱身處嘅餐廳位置。咁呢一個餐廳位置咧，喺餐廳門口前面咧，亦都有個 counter 咧，就係做翻呢一個見學團登記嘅。咁大家咧就記得喺食飯前或者食飯後啦，咁就去咗度登記，因為登記咗之後咧，先至可以搭一架接駁巴士咧，去到個工場個正門嗰度嘅。咁而家就即刻同大家參加呢一個見學團啦 ！Let's go！ 呢個響惠庭市嘅工場，同響札幌市中心嘅博物館唔同嘅地方呢，就係佢真係一個用嚟生產啤酒嘅現役工場嚟嘅，而佢同樣都有提供收費見學團同埋試飲，而且收費都係同博物館一樣1000 yen，但係佢見學嘅內容同埋時間都比較充實，我諗精明嘅消費者都識揀啦。
唔講咁多啦，而家即刻同大家入去睇下先。好，咁就同大家睇完呢一個札幌啤酒工場啦。咁咧，如果以一個見學嘅 course 嚟講咧，個內容咧絕對係豐富過喺苗穗嘅札幌啤酒博物館嘅。咁始終啦，因為呢個惠庭市嘅札幌啤酒工場啦，佢真係真正一個生產啤酒嘅工場嚟嘅。你可以睇得到啦，所有生產啤酒嘅機器喺度運作啦，同埋封箱嘅過程嘅。咁如果大家係真係想話參加啲比較內容實在啲嘅見學 tour 嘅話，我絕對係建議大家係過嚟呢一個札幌嘅啤酒工場度睇一睇。不過個地點啦，當然係相對冇咁方便啦。咁但係佢都亦都可以喺 JR 過到嚟啦，或者可以考慮使用我哋呢個 Go to Hokkaido Travel 嘅包車服務啦。咁如果坐包車嘅，更加唔使驚話自駕嗰陣時飲唔到啤酒啦。咁詳情就可以上翻我哋嘅網站 www.hokkaido.com.hk 瀏覽詳情同埋聯絡翻我哋啊！好，咁今集嘅介紹就到此為止啦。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呢條片嘅，希望大家俾個 like 支持我哋啊！如果對我哋影片或者頻道有任何嘅意見，或者有想我哋介紹嘅地方嘅話，都非常之歡迎大家留言俾我哋㗎。如果想睇更加多北海道同埋日本其他地區嘅旅遊資訊，咁就唔好唔記得訂閱翻我哋湯圓媽媽的日本記錄啦。Thank you，多謝晒大家，下集再見，拜拜。